大家好啦，我係聖若瑟教區中學第五校高一乙班嘅陳樂怡啦。咁我今日係嚟分享我種植物嘅感想啦。咁我係種咗三次嘅，但係我三次都好不幸咁樣死晒啦。咁頭兩次我係種畜生化大菜。咁畜生化大菜咧，佢係大白菜嘅一種。咁佢之所以叫畜生化大菜咧，係因為佢比一般大白菜更容易大啦，更容易收成啦。咁通常大白菜要90日先可以收成，咁畜生化大菜就係28日就可以收成㗎啦。咁我第三次係種奶油小白菜嘅。咁小白菜係一種原產於東亞嘅蔬菜啦。咁佢係大白菜嘅親屬嚟嘅。咁佢又俗稱係青菜啦、油白菜啦。跟住我依家係要分享我嘅感想啦。咁我經歷咗呢三次失敗嘅經歷啦，我決定我下次再種植物嗰陣時，我一定會再更加細心呵護佢啦。咁我一定會再攞紗網嚟罩住佢，唔令佢受到外界嘅入侵啦。因為我屋企其實係住喺一樓嘅，咁一樓都平時都好多外界嘅影響啦，係咯。咁跟住，而我喺呢次嘅報告唔可以完成咁樣交到，我好遺憾啦。因為我其實上年都有做過呢個報告嘅。咁我上年嗰棵嘢係真係生到好大啦，咁真係好順利嘅。但係我冇諗過今次會失敗，所以我都有啲對唔住老師。跟住而希望如果有人見到我呢個海報嗰陣時啦，佢可以吸取下我嘅教訓啦，唔好再令呢啲會令外界入侵，即係令啲蟲啊雀仔嚟咬走棵植物，呢啲事再重蹈覆轍咁樣發生啦。咁跟住其實我依家都有再種植物嘅，儘管係依家已經過咗嗰個時間啦。咁其實我都對種植幾有興趣。咁其實我如果可以真係種到一棵完整嘅植物自己食到嘅話，我都會好開心。因為始終自己種嘅唔同啊嘛，咁每日都去淋水，始終都係會有啲感情，係咯。咁我今日嘅報告就完啦，唔該晒。